各位早晨，今日咧喺呢個嘅5加2輕斷食嘅第一階段嘅最後一日，咁咧就係食呢啲嘅啦。咁跟住咧就會循環嘅第1日到第7日，咁就完成咗21日嘅輕斷食。同樣要記錄下開始嘅情況係點樣嘅。第一階段嘅最後一日，隻嘅饅頭做早餐。咁我同樣都係煲咗呢個係山藥水飲嘅。咁我開冬啦。今日嘅午餐呢，就係話隨便食，但係食到8分飽啫。所以呢，我就食咗少少 kimchi 啦，同埋加啲 kimbap，即係韓國壽司。咁希望8分飽就夠㗎啦。咁當然我都要煲埋呢一個嘅黑豆湯、黑豆薏米水啦。咁啊，令到大家要即係一定要去水先至好嘅。我而家開冬啦，食8分飽，但係有老公親自燒嘅叉燒肉俾我食下，好好啊！多謝老公。我今日嘅晚餐呢，就係食一個番茄，咁就完㗎啦。咁之後嗰啲日子呢，就重複返第1日開始至到第7日嘅。到目前為止呢，我已經呢瘦到去135，咁由147至到135，咁個成果呢都好好嘅。咁我塊面都 lift 咗啲啦，係啊，咁啊身材都會fit 咗少少，冇以前咁肥。咁啊肚腩呢都扁咗一啲嘅。咁啊之後呢，我會同大家呢，即係教大家煮下一啲嘅湯水去補下嗰個胃嘅，咁令到大家呢喺呢個斷食嘅裏邊呢，就唔會太辛苦，咁同埋即係個腸胃啦就會係好啲啦，唔會話有胃痛啊個感覺嘅，咁啊到時見啦。